跟住落嚟咧，我哋係會邀請第二位講者嚇，Mr. Charles Chan。Mr. Charles Chan 咧就係 Hong Kong I Mr. Charles Chan 係 Hong Kong IEGEM 同埋 Institute of Mechanical Engineering 嘅 Fellow 嚟嘅。咁今日Mr. Chan 嘅議題咧就係Potential of using liquid hydrogen to power fuel cell。唔該晒你Mr. Chan。OK，好，大家都見唔見到呢個 screen 係咪？係我 share 我個係咪？OK，得唔得？大家見到嘛？OK，OK，咁我今日嘅 topic 咧就係 potential of using liquid hydrogen to power fuel cells。OK，咁主要係講交通工具呢個車嘅方面嘅，咁就用液氫去做呢個 power 究竟得唔得咧？咁樣我哋探討一下嘅。咁就未講呢個液氫之前咧，我哋行翻一步轉頭先，就睇睇電車。OK，咁電車咧大家都好熟悉啦。譬如呢個係嘛，左手邊呢個咧就電車啦，香港成日見到噶啦。咁其實其他啲都係電車嚟嘅，都係用電行嘅。不過不同之處就係話咧，佢哋啲電係喺邊度嚟嘅？OK，咁嗱，最傳統電車百幾年前開始有呢架電車。當時嘅技術 technology，當時嘅環境條件，唯一能夠俾到有電俾呢個車行咧，就係吊住條尾喺天空架空電纜嚟攞電。呢個當時最合適嘅方法就係呢個方法啦。OK，好啦，到後來火車初頭燒煤，後尾發覺燒煤係好邋遢，效率唔高，改用電。咁大嘅馬力係嘛？如果係靠呢個架空電纜咧，一來要好長，二來可能要好嗰個效率要好，嗰個 power 要好大，唔掂。咁佢點搞咧？佢就唯有咧就自己孭叫發電機，用發電機即場喺呢度發電俾呢個車用，咁係佢嘅方法。後來科技進步，架空電纜可以做啦。咁有電動化嘅火車成日都係用電摩打推動嘅車，不過佢取電就喺個架空電纜嗰度取，就唔係自己發電啦。巴士啦，我哋見到兩個巴士，一個氫能巴士，一個電能巴士。電能巴士佢點樣攞電咧？就係要孭住個電池周圍走，喺電池攞電啊。而家好多電嘅車咧都係咁樣用法啦。咁仲有一個咧，可能大家唔知咧，就係其實坦克車咧都試過用電去發電㗎噃。咁呢個咧就係二戰期間喺德國就呢個虎型坦克。咁呢架咧就唔係我哋常見嗰隻喺照片見到嗰隻咧就另外一間廠嘅。呢個係保時捷廠咧嘅 design 嚟嘅。咁佢又點樣咧？佢就真係喺個車嗰度呢個發電機，電油發電機，唔係柴油嘅電油發電機，發電就俾推動兩個摩打，呢個就兩個摩打咁樣嘅。咁所以電咧其實睇翻電車都係咁啦，都係最終係推動摩打。電摩打，但係啲電點嚟咧？就隨住嗰個環境科技變化、用途唔同就有不同嘅方法。OK，咁我哋就係講緊紅色字講嗰樣啦。咁我哋睇睇，其實呢個同樣嘅 analogy 咧，都係 apply 喺我哋氫能嗰方面嘅。咁我哋推動一個氫能車，而家多數講緊係氫能就推一個燃料電池，燃料電池發電咧就俾一個電摩打用嘅。咁呢個電係從燃料電池嚟啦，燃料電池係靠氫嚟推動啦。咁氫係點樣嚟嘅咧？咁其實咧，暫時嚟講都有呢個表裏邊講咗幾個方法嘅。最常見當然係最頂呢個 compressed gas 壓縮氫氣。OK，呢個技術係最成熟、最方便、最多人用現時嚟講，但係佢有佢嘅好處與唔好處。唔好處咧就係佢要高度壓縮。高度壓縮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佢嗰個容器要非常之堅固。堅固即係點啊？堅固即係好厚，好厚即係好重。
呢個就係最大致命點。第二個就係因為佢高度壓縮，所以佢相對危險亦都高嘅高度壓縮嘅氣體啊。好啦，唔用壓縮氫氣可以點樣咧？咁我哋可以考慮就係今日嘅話題液氫啦。啊，液氫佢好處就係話咧，佢唔需要高度壓縮，但係佢嘅壞處就係佢需要極度嘅低溫，即係我哋講係深冷。深冷係深到好緊要嘅。啊，我陣間去睇下呢個會帶嚟啲乜嘢嘅挑戰，咩嘅難題。Okay? 好啦，其他下面講嗰幾樣嘢咧，其實而家都係研究階段，就未曾成熟嘅，即係話唔可以廣泛利用，而且佢有佢嘅缺點，呢缺點仲係還需要克服嘅。咁有乜嘢咧？有呢個 metal halide 啦，metal halide 即係話將啲金屬同氫大家結合成為一個結合物，咁之後咧就唔使高壓，唔使低溫都可以載住周圍走嘅。去到用嘅時候咧，就將啲氫釋放翻出嚟，可以咁樣呢個 metal halide 啦。咁另外一個 liquid organic exo carriers 啊，就用一啲嘅液體，啲液體可以吸收咗啲氫，又係啦。咁孭住啲液體就冇高壓冇低溫呢個問題。咁孭住周圍走，咁啊可以去到用嘅地方咧，就用辦法將啲氫再釋放出嚟。咁最低嗰個咧就係 absorption，即係用一啲物體，佢可以將氫氣吸收咗裏邊嘅。咁吸收咗之後，又係低壓啊，唔使低溫啊，咁樣你周圍走，去到用嗰度咧就再釋放咁樣。咁但係你見到咧喺 cons 嗰度咧列晒嗰啲缺點出嚟啦，有啲咧就好重嘅。有啲咧，你一吸一放咧，需要大量嘅能量嘅，啊，有啲咧又嗰個純度又好麻煩咁樣。咁總之下邊嗰三樣咧都唔係一個好成熟技術，啊，除非有一日科技發展研究去到一個進展到呢啲可以利用到啦。所以而家可以利用嘅咧，始終都係上面嗰兩個，一個咧就係壓縮氫氣，一個咧就係呢個液態氫氣，係呢兩種嘅啫。咁壓縮咧，當然係我哋最常見嘅啦，係嘛？咁液體喺邊度用起都有用嘅，不過而家集中都係喺航天領域嗰度用嘅啫。嗱，咁就點解係咁咧？因為最緊要就係佢夠輕啊！因為喺航天嚟講咧，重量係非常緊要嘅。你輕嘅話咧，就幫助咗好大啊，慳咗好多嘢嘅。咁所以喺呢個美國啦，呢個 NASA 嘅嗰太空穿梭機計劃啦。啊！啲火箭啦，中國嘅火箭冚唪唥都係用液氫嚟做佢嘅推動燃料。好啦，我哋講翻轉頭啦，我哋話呢個話題就係話液氫用喺呢個汽車嗰度啊嘛，transport 嗰度啊嘛。咁喺汽車嚟講，你氫啊，唔好講液氫先啦，講氫先啦，要有啲咩條件咧？咁樣嗱，咁你架車要周圍走噶嘛，係嘛？所以佢有限制嘅。咁第一個佢加注氫氣呢個過程咧，必須要係快方便啊，人哋先會用嘅。等同於而家一個汽油車去到油站攞支槍入汽油5分鐘、10分鐘內搞掂晒，要咁樣先得嘅。咁呢個第一個。第二個你個航程啦，航程咧起碼都要好似而家汽油車咁樣有500公里咁上下，人哋先要接受嘅。你100公里樓下嘅咧，人哋就唔理你唔睬你噶啦，係嘛？佢邊冇咁得閒周圍揾加氫站去啊，行兩步就加氫，人哋唔制嘅。好啦，咁要滿足呢兩個條件，咁要點咧？如果一架房車一架 sedan 嚟講咧，你係要需要4至6公斤嘅氫先至俾到呢一個嘅航程俾你嘅。OK，咁如果係貨車咧？貨車咧就仲弊，貨車嚟講咧，因為要行個航程要遠啊，同埋載貨量係要重嘅話咧，咁佢就要孭到65公斤嘅呢個氫先至可以做到呢個條件嘅。OK，好啦，咁我哋見到右上角嗰張圖啦，啊，咁如果一架房車呢個 sedan 行500公里，佢要孭6公斤嘅氫氣。如果我哋係以常溫常壓嘅話咧，我哋就講緊係要86立方米嘅氫氣先至夠佢用。OK，咁呢個咧，如果係擺落氣球裏邊，等於一個5.5米直徑氣球。咁你冇可能孭住一個咁大嘅氣球
得架車周圍走噶嘛，係咪？咁所以唯一方法要點搞啊？就要將佢高度壓縮，高度壓縮到點樣咧？嗱，如果係普通嘅 transport 啊，我哋運送嘅話咧，我哋大啲冇所謂，係咪？用啲長管拖車嘅話咧，通常我哋都要壓到個250個巴，OK？250巴即係3000幾4000磅咁上下啦，啊，壓到咁高噶啦。咁如果真係用喺車嗰度咧，車嘅空位有限噶嘛，係咪？咁我哋咧，如果係貨車咧，空位冇咁限制咁大咧，我哋將佢壓縮到通常350巴啊，就咁樣俾幾個樽孭住佢。如果私家車咧，佢空位更加有限啦，我哋唯有咧就將佢壓縮到700個巴，700個巴即係成10000磅啊，去到咁高先至得嘅，咁樣孭住佢行，OK？係非常之高嘅壓力講緊。咁你要承受咁高壓力，當然你嗰個容器要非常之硬淨，係咪？咁如果你用翻呢個普通嘅呢個conventional 嘅鋼瓶嘅話咧，即係 Type One 嘅話咧，你就重到好犀利嘅。如果你個樽係重100kg 嘅話咧，你只係載到1至2kg 嘅氫氣，即係話佢嘅樽重比起氫嘅載重咧係1至2%咁低嘅啫。好啦，你二型就可以用啲靚啲、貴啲材料，唔使用鋼鐵咁重。三型用啲更靚啲，四型嗰啲咧就直情係嗰啲碳纖啊，啲好高科技嘅物料嚇。咁而家咧，本田嗰架未來 Mirai 咧就係用呢個 Type Four 嘅造價非常貴，雖則係咁貴咁高科技，佢只係載到5至7%嘅載重嘅啫，輕氣嚟講。OK，係非常之效率低嘅，呢、個就壓縮空氣嘅情況啦。啊，咁如果係呢個液氫嘅話咧，液氫嘅話，佢可以去到9%嘅，見到呢啲橙色字啊。650kg 一個氣缸嘅話咧，如果載液氫嘅話咧，佢可以載到63kg，即係可以去到9%。嗱，呢個咧雖然比起呢個高度壓縮呢個700巴呢個5至7呢個係好少少嘅啫，唔係好太多，但係呢個亦都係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進步嚟㗎啦。咁其實點解呢個液氫個缸你話唔使高壓啦，即係唔使咁重啦，係咪？點解仲要咁重嘅呢個缸係咪？咁其實咧，你睇下一個液氫嘅缸咧，其實裏面唔簡單，唔係淨係一個缸加埋保溫層咁簡單嘅，佢好多嘢嘅嚇。咁詳細我哋唔花時間講啦，但係你睇個圖你都感覺到咧，其實佢係好多嘢嘅。好啦，咁啊又液氫又呢個壓縮氫，咁究竟點解液氫會好過壓縮氫咧？大家各有咩好處唔好處咧？咁樣，咁我哋頭先睇咗啦，壓縮氫液氫啊，液氫比壓縮氫佢係可以多1.7倍嘅能量嘅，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優勢啦，已經，OK，咁就因為佢唔使高度壓縮，所有嘅壓縮用嘅或者我哋見到呢個係調熱用嘅嗰啲咁嘅器材都可以減省。我哋睇睇呢個右下角呢個係一個典型嘅加氫站嘅圖，係一個壓縮氫加氫站。你見到咧，除咗儲存氫後邊呢一排管儲存氫之外咧，要咁多位啦，唔再講啦，係咪？佢仲有將呢個儲存嘅氫壓縮成為高度壓縮先，再去呢個咁嘅加氫機，中間有一嚿壓縮機，然後因為呢個壓縮咁高度壓縮，陣間佢落去呢個汽車嘅缸又係高度壓縮嘅話咧，佢中間係好多熱會產生嘅，所以你要一個 heat exchanger 呢個製冷機，一個要換熱器呢嚿嘢去幫佢搞掂呢個溫度。所以除咗話儲氫同埋放氫之外咧，中間嘅器材係非常之複雜，非常之多，亦都係好多掟嘅。呢個就係壓縮氫嗰個唔好處，液氫就可以解決晒啲問題啦。咁但係液氫亦都有佢嘅問題，本身問題嘅。咁液氫咧係深冷，我哋講咗深成點？
深度253°C，OK。咁呢個有幾冷啊？呢個就係呢個就係絕對零度 absolute zero 高少少嘅啫，高20度嘅啫。比起我哋常見嘅什麼呢個液化天然氣啊嗰啲係-163度，呢個係-253度，爭好遠嘅，係另外一個層次，另外一個世界嚟嘅呢個。咁另外一個咧，嗱，每一個我哋陣間都會詳細啲睇嘅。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個 boil off 蒸發器，因為你個保溫就算你做得幾好都好啦，一定唔會100%完美。唔100%完美即係話乜嘢咧？即係話你會有一啲液氫會無端端就會化咗氣，咁你要搞掂呢啲咁嘅 boil off gas 嘅。咁第三個難處咧就係話你因為咁低嘅溫度咧，你要將佢從呢個普通溫度去到咁低溫液化嘅話咧，你需要浪費嘅能量係非常之高嘅。液氫本身亦都有佢嘅危害之處，除咗話氫本身嗰啲高度易燃啊、咩靜電啊之類嗰啲之外咧，佢仲有佢自己本身，因為液體佢本身嘅呢個風險喺度嘅。咁呢啲冚唪唥係都要我哋係同業界去大家攜手去解決呢啲咁嘅問題。嗱，講講呢個製造液氫呢個問題先。咁嗰個 latent heat 即係凡親氣體變液體都有個潛熱啦，佢潛熱就唔高，每公斤係12個 megajoule 嘅啫，好普通。但係除咗呢個12個 megajoule 1公斤之外咧，佢仲有樣麻煩嘢咧，就係話咧，佢氫咧就係兩個形態嘅，一個就 ortho，一個 para，兩個 isomer 嘅。咁常溫之下咧，佢就以呢個 ortho 為主，去到低溫咧，佢就以 para 為主。咁即係話咧，你由常溫去到呢個低溫嘅話咧，佢就要需要將佢由呢個 ortho 咧就變為 para 嘅呢個狀態，而做呢個狀態轉換咧，佢亦都要吸收能量，而吸收能量咧比我哋液化前面仲要高嘅，每公斤去到14個 megajoule 嘅，咁加埋已經28㗎啦。咁其實呢個係數字上，即係理論上係咁樣嘅啫。實際上咧，我哋要嘅能量係比呢個仲要高好多嘅。咁實際上咧，1公斤嘅液氫咧，要製造1公斤液氫咧，我哋需要到36至40個 megajoule。OK，咁你睇下1公斤嘅氫就只有119 megajoule 嘅熱能嘅啫。119嘅熱能之中咧，你已經36至45咧就去咗做呢個液化過程，根本就非常之嘥啲能源嘅呢個啊。咁我哋睇下下邊嗰個 pie chart 你見到㗎啦。液氫左手邊液氫嘅話咧，整個餅有咁1/3咁滯咧，就去咗係用嚟做液化過程，即係得翻2/3係可以有效利用嘅啫。而呢個 compressed hydrogen 咧，壓縮氫咧，我哋係少好多嘅，可利用能量係多好多嘅。咁呢個就係兩個嘅之比啦。咁第二個咧就係話液氫仲有啲咩嘅危害咧？咁除咗話我哋常見嘅易燃啊、爆炸之外咧，佢仲有呢啲講，而家呢度講危險。第一咧就係話，因為佢深冷，所以對人體一接觸到佢咧就不得了啦，佢會即時會灼傷啊，好多對人體嘅害處令人窒息啦，highly flammable 即係高度易燃啦，咁仲有因為凍啊嘛，佢嘅呢個沸點熔點啊，sorry，沸點啊，比呢個氧氣嘅熔點仲要低嘅，即係話咧，如果你有 liquid hydrogen 嘅話咧，遇到空氣，佢會將空氣裏邊嘅氧氣變為固體嘅氧氣嘅。OK，咁弊啦，固體氧氣同埋氫氣溝埋咧，就會係一個 shock sensitive 嘅 mixture，即係話咧，佢啲咁嘅嘢咧，你揾個錘揾嘢撞下佢咧，會撞擊嚟講會爆炸嘅，炮仗咁樣會爆炸嘅。咁呢個危害啦。咁液氫化氣好凍嘅，咁佢就將周圍空氣就冷，即係會冷卻，咁佢咧變咗咧就會密度好高，就會沉底，唔係浮上面嘅。
啊。咁液氫咧，因為佢係極度呢個唔傳電嘅，所以佢呢個靜電危險係非常高嘅，好容易就會產生火花。有火花即係會着火啦，係嘛？咁頭先講啦，保溫做到點靚仔咧，你都會化咁啲嘅。咁所以咧，Boil-off gas 係一個大難題啊！喺液氫嚟講，現時嘅技術，我哋只可以做到每日1%嘅 boil-off 最叻㗎啦，再低啲做唔到嘅。相對嚟講，液化天然氣而家嚟講係講緊係0.1至0.06%每日嘅個 boil-off rate，咁即係話咧，液氫嚟講係人哋10倍大好多啦。啊，咁呢啲咁嘅 boil-off gas 點搞咧？咁樣你又不能夠就咁放上個大氣嘅嚇，放大氣嘅時候會好多做到危險啦，係咪？我哋陣間會睇睇有咩夾法子可以改，但係每一個處理方法都需要能量，需要呢個器材啊，又係錢嚟㗎啦。咁液氫而家其實有冇應用咧？除咗航天之外係有嘅，譬如 BMW 咧喺10年前咧，而家講緊係嘛？20年前添啦，十幾20年前，2005嗰時咧已經做咗第一架液氫嘅車，呢架就唔係行呢個 fuel cell 嘅，呢個就係行 IC engine 內燃機嘅呢個嚇，咁就攞嚟玩啦，攞嚟試下啦。唔係太成功呢個嚇，因為處理呢個液氫係非常之困難嘅，好多問題出現咗。呢個20年前，十幾20年前，咁呢個咧，Toyota 本田最近呢幾年咧就做咗，我哋見到呢架啦，呢架係一個跑車 Corolla 嚟嘅，行 hydrogen 嘅。佢呢個咧就用啲好先進啲、update 啲、複雜少少嘅方法處理嗰啲 boil-off gas，陣間我會睇睇，詳細睇睇嘅。咁 Daimler 德國呢架 Daimler 咧，亦都做緊一架呢個火車行液氫嘅。咁啊，飛機方面嚇，我見到啦，試緊喺飛機用液氫㗎啦，已經。咁啊，船都有，日本就喺澳洲買氫氣。咁氫氣喺澳洲穿完過海點去日本啊？咁樣，咁唯一可能方法就係將佢液化，用船運。啊，管道冇得挖，冇得諗啦。compress 佢就太大啦，唔得啦，咁樣所以用液態嘅。好啦，嗱呢個就係曾經講過 Corolla 嗰架液氫嘅車。咁佢咧就點咧？boil-off gas 咁幾樣嘢嘅。第一，佢就將嗰啲 boil-off gas 咧一部分就係用一個 self pressurizer 將佢重新壓縮，唔係太高，稍為壓縮之後咧，將佢拱埋入去嗰個內燃機嗰度燒埋佢做燃料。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係話唔好 pressurize 佢啦，就將佢輸送去一個 fuel cell 嗰度，燃料電池嗰度發電，發咗啲電咧攞嚟做咩咧？攞嚟推動個泵啊、compressor 啊嗰啲嘢啦，利用埋嗰啲能量啦咁樣，咁都用唔晒嘅，最後用唔晒啲，唯有咧將佢放上天，但係放上之前咧，佢就用一個催化劑 catalyst 將佢同空氣嘅氧氣結合變為水，啲水先至將佢放嘅，就咁樣。啊，咁呢個咧喺呢個2023年呢個咁嘅賽車呢個場合嗰度咧就係 demonstrate 咗 OK 嘅，玩過嘅呢樣嘢嚇。咁但係有幾成功咧？唔係太清楚。尤其是你見到佢利用翻 boil-off gas 都係用喺車嘅運行啊嘛，係嘛？好啦，咁啊車唔行嗰時點搞啊？你唔架車唔行都一樣 boil-off 噶嘛？咁但係你又冇嗰啲internal combustion engine 去燒啲嘢啊，又冇嗰啲摩打推動啊，咁你點搞咧？咁樣咁呢個都係一個疑惑嚟嘅呢個嚇。咁我哋見到呢個 Daimler 咧，亦都係玩緊啦。你見到呢架車就係佢係一架行到1000公里嘅路程嘅23年啊，行咗1000公里，佢就孭喺2個液氫嘅缸兩邊咁樣嘅啊。嗱，呢個咧係我揾到一個資料喺青島，中國青島有間公司係佢喺網上話啦，佢會製造啲液氫缸。咁你見到嗰啲溫度啊乜乜嘅要負253度啦，講咗啦，係咪？咁啊 evaporation rate boil-off rate 就係1% 度啦。頭先都講咗㗎啦，係嘛？
呢啲數字都係冇乜突破嘅。嗱，我見到咧就係話，你見到 MTV 個空容器空缸重量650 kg，650公斤，佢就能夠承載63公斤，即係話佢大概係10%啦，一成嘅載貨量啊！呢個都係同我哋所熟悉嘅呢個差唔多，係呢個水平啦啊！咁我見到液氫缸而家水平唯有係做到呢一個咁嘅水平嘅啫。好啦，咁啊又睇睇嗰個保溫咯喎。保溫嚟講咧，而家係要做到好靚嘅保溫啊，就係要用到最底呢個 multi-layer insulation 多層嘅絕緣。咁多層嘅之中咧，中間咧層與層中間咧就做一個高度真空，因為我哋知道真空就係最好嘅絕緣體。OK，咁啊做到高度真空。咁你見到啲數字咧，嗱呢個咧係可以做到10嘅負4至負5次方，比起傳統嘅怎麼呢個 foam 啊嗰啲咧，只係做到啊呢啲啊爭幾千幾1000倍係嘛？100至1000倍嘅嚇，就算我哋最常啲 pearlite 呢啲咧嚇，咁都係做到10負3次方嘅啫。呢個係到咗負4、負5次方，爭成兩個位嘅啊，100倍嘅。係好犀利嘅。咁但係當然呢啲咁靚嘅嘢有佢代價，代價就係第一好貴，第二你要保持 maintain 呢個真空係需要成本嘅。第三最大問題就係話，一旦你個真空冇咗咧，你絕緣就冇晒咁滯㗎啦。絕緣冇晒咁滯即係咩啊？即係話你啲熱力就熱力就會滲入去，即時會大量嘅 boil off，會造成一個危險嘅情況。OK，咁呢個係佢嘅缺點。咁就深冷嘅儲存係嘛？咁現時有啲乜嘢嘅科技進步緊咧？咁樣咁就有幾方面我哋係不斷而家不斷改進緊嘅。第一個咧就係話 insulation material 絕緣體，我哋如果能夠將佢做得好啲啊，比呢個頭先講嘅 multi-layer vacuum 嗰啲做得更靚，同埋嗰個成本低啲啊，或者個真空嗰度可以搞得即係冇咁論盡咧。咁呢個就係將來一個希望啦，vacuum insulation technology 講呢樣嘢啦，誒嗰啲光係咪？我哋用啲咩材料咧？用啲複合材料係咪會好啲咧？係嘛？咁呢個係亦都係一個研究嘅方向嚟嘅。另外一個啦，冷凍系統，我哋而家係用咗頭先睇咗啦，差唔多1/3嘅能量係攞嚟做呢個冷凍嘅。咁有冇啲冷凍技術、冷凍嘅過程研究到出嚟係可以用少啲能量，唔使咁嘥能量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研究方向嚟嘅。咁我哋心冷啦，係咪？即係話我哋要有冷能，啲冷能就即係我哋話熱能入咗去，咁即係要冷能出咗嚟啦。咁出咗嚟嘅冷能有冇辦法利用到咧？能夠利用到啲剩餘嘅冷能，係咪可以將嗰個整體個效率會提高咧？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研究嘅一個方向啦，嚇。咁總結一下，我哋而家成日用係 compressed hydrogen 壓縮氫。點解用液氫咧？有咩好處咧？咁樣幾樣嘢嘅。第一，航程可以遠啲，因為你可以載得多啲液氫啊嘛，航程可以遠啲啊。第二，你嗰個載氫嗰個整體係輕咗，因為唔使咁重嘅容器。咁即係話你嗰個 payload，你個載貨量可以高咗，呢個係有幫助啦。嗰個容器體積係細好多嘅，唔使咁大嘅，慳咗位，咁即係話可以載多啲貨，咁亦都係一個好處啦。咁另外一個好處就係話你唔使高壓縮，即係話有咩事起上嚟唔會話爆炸，唔係爆炸爆高壓爆開，冇咗呢個危險，呢個係亦都係一個大嘅好處嚟嘅。好啦，咁總結嚟講就係話液氫就係可以俾我哋一個 high energy zero emission fuel cell 嘅一個最終嘅理想目標。仲有好多難題要解決，但係只要我哋有 innovation 我哋應該可以解決到。咁所以個行動係乜嘢啊？就要 policy support 啦，係嘛？R&D，因為 R&D
需要投資，人哋肯投資，一定要有官方政策嘅支持啊。咁啊，如果配合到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有前途、有希望嘅一個 solution 嚟嘅。好啦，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